大家好，新年大家係咪會貼揮春呢？咁咧，我哋公司咧每年都貼揮春，但係同時咧，我哋同事好有創造力，呢個咁普通嘅嘢，係咪？好普通喎，我唔記得幾錢啦。但係我哋同事就編咗一張金色貼紙，然後加上去，哇！大家睇下係咪兩回事咧？咁所以而家我就即刻加工俾大家睇啦，一個好普通嘅嘢，然後咧。我哋就用呢啲啦，波點貼，我哋就有搣嘅，但係我哋唔用佢嘅嗰個貼紙嘅，我哋用呢啲波點氣球貼，定好個位先，定好位，然後再定位，再定位，定一定個位，將佢定 ，OK， 咁樣都差唔多 ，OK， 好，搞掂，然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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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係咪好靚咧？或者高級咗啊？簡單，靚，好靚。OK，Hi 大家，眨眼又嚟到呢個位置啦。我哋而家就黐喺呢一度啦。哇，好靚啊！高級，哇，高級晒，超靚，金色。祝大家馬年行好運！